即係好多我哋去戰爭博物館就好多人去嘅。啊，佢咧就講咧好笑，佢話咧喺打仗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好多即係會有用好多炸彈啊，炸傷到人咁樣。佢好多炸彈咧，一炸落去，後來發現唔爆喎。啊，點解咧？咁樣嗰隊友問點解咧？唔係啊，佢因為個炸彈 made in China。屌你唔係啊！即係咧，我心諗美國佬啲炸彈都係 made in China。即係唔係啊？即係講緊越南啊！哦，即係有時咧諗翻起啊，你拎中國人嚟開玩笑嚇，咁然後，但係我喺度諗呢個即係其實大家係走緊同一條路咯。即係咧，我哋早期資本主義發展嘅時候，我哋呢個偷蝦拐騙奪氹塞入搶樣樣無所不用其極，而家中國都係咁㗎。啱。咁但係即係我心諗，屌你咪又係要走呢條路。唔係發展係咁嘅，即係一個人要發展要吸收資源，唯有就係用呢個。即係就算係當然香港都係咁啦，屌香港以前香港製造，你一睇到嗰樣嘢就知係鑊嘢嚟㗎嘛。係咩？哇！你我話俾你聽，細個我同你爭咗一個 generation 啊！細個阿媽買嘢會睇咩嘅咧？嗱嗰陣時仲未有Made in China㗎嘛，即係嗰陣時我哋仲未大陸開放㗎。咁咧會睇咩咧？買衫最大鑊係咩？Made in Hong Kong即刻擺翻低，啲鉛筆啊、鉛筆刨啊、文具Made in Hong Kong即刻放低。不過你講緊咧，當年就算 even 日本仔都係即係。係啊，當年你寫住Made in Japan唔買㗎嘛。即係你講緊當年講緊啲係即係大啦，即係就算咧呢個美國人同你仇心似海都好啊！即係講緊啲美國大兵一落船嘅時候，呢個咧周圍掉啲糖嘅時候，啲細路仔都係衝住去食。係啊！即係啲女人係為咗咧去攞一啲着數嚇，亦都係漏啲大兵去屌閪嘅。啱。即係其實冇嘅呢個世界。係你就所以咧，真正呢個世界咧，即係所謂政治或者所謂其實都係嚟自即係嚟自當頭。戰爭係國與國嘅。戰爭係國與國，利益係人民與人民。係。即係你到利益嘅時候就唔係咁睇㗎啦。係，即係咧，或者直頭咧，去到個生活資源好少嘅時候，我可能 even 我好憎你，其實同翻工一樣。即係到你生活資源唔夠時候，你雖然你同你老闆仇心似海，唔係老闆同伙計一定仇心似海，但係你都會掛住一個笑容行入去同佢繼續做嘢。你唔會屌老闆老母㗎嘛，大佬。所以今次越南之旅咧，我覺得最大得着喺呢一度啦，即係咧同埋會唔會開第二次咧？即係我唔會啦，因為冇嘢玩嘅越南真係。即係我真係感受到嗰個即係知道即係其實。我其實都幾欣賞佢哋嘅，即係因為佢哋可以有一咁有胸襟嘅角度咧，去重新去展示呢場戰爭。嚇，並且佢係你睇到佢哋係真正感受到嗰種戰爭嘅悲痛。並且其實而家好多人都活生生咁樣話俾你聽，戰爭對我受到啲咩影響。咁當然啦，就係你睇完之後，佢係其實後邊都有一個好大嘅爛攤子喺度啦。其實可能都係2代3代，甚至可能接近100年先可以完全解決呢啲問題嘅。即係就係嗰啲人亦都冇條件生育嘅，係冇能力生育嘅。即係所以佢哋可能喺一段時間裏邊，佢哋就會完全唔見咗㗎啦。即係可能，但係個時間會好長。咁亦都係拖慢咗整個越南嘅發展。咁我都覺得好可惜。咁如果你話純粹貨玩啊，即係飲食嘅，越南其實冇咩飲食我覺得啲嘢食係唔好食。我唔係，我幾欣賞佢啲河粉咯，其實。哇！即係日日食，我真係日日食啊！屌。我都係日日食。我覺得咧，佢哋嗰個處理肉類嘅能力咧，可能係咩嘢？可能係真係佢哋係譬如話，佢周圍都養雞㗎嘛。佢周圍都有雞粥同埋鴨雞飯食。佢哋嗰個雞粥係點煮咧？就係咪啲雞半生熟喎，大佬。唔係熟晒㗎。我上次食幾碗。佢咧就雞同埋粥咧就分開煮㗎嘛。咁咧嗰個雞咧就係用嗰個粥嚟浸。嗰個粥咧係咁大鍋嘅，即係差唔多半個人咁高嘅。裏邊咧佢就放咗幾種香料啦。食粥原來落洋葱係好好食嘅。我就係唔中意嗰陣味咯。係咩？係啊。中意喎，即係咧洋葱同埋雞絲。咁佢啲雞咧，因為瘦啊，全部雞都冇咩肥肉嘅啲雞。咁咧，所以咧嗰個雞嘅香味就好濃厚。因為佢哋冇乜農場，即係佢哋啲農場唔係集中養雞嘅，即係散戶養嘅，通常。散戶養嘅。咁然後咧，另外就係食雞飯。即係雞飯又係有啲 basil 啊，即係嗰啲叫做九層塔啊。咁佢哋香料啊。其實佢哋大量使用香料洋葱、黑椒。其實呢3樣嘢咧加埋咧，然後去煮餸咧食，都幾好食嘅喎。
即係我都幾欣賞佢哋個即係同埋佢哋個河粉咧，你見到香港咧，其實咧幼嘅河粉容易斷，係粗嘅河粉啊通常都係。係佢哋啲河粉又長，同埋亦都滑口嘅。係啊係。係啦，咁我覺得由肉類去到河粉同埋個湯咧，三樣嘢。你見到咧嗱，如果唔知你阿媽有冇煲過嗰啲咩節瓜豬肉湯？有。咁你啲湯煲到咁上下咧，咪會有啲肉，即係啲豬肉出血嘅時候咧，咁咪有啲一粒粒㗎嘛，係一粒粒嘢喺個湯度嘅。係啊。我就見到佢碗湯底咧，就有呢啲咁嘅。有㗎，佢真係抌落。咁咧，其實個湯都係認真嘅。嚇。咁我普遍係覺得食過咁多間河粉咧，我見到每一間其實都認真嘅。認真佢即係普遍你好似話，好似香港你街邊食都好認真嘅，好多牛腩麵，其實香港都 OK 噶嘛。但係屌香港好撚多味精嘢，但係佢好少㗎。係佢好少味精嘅。其實味精係咩嚟嘅？你知唔知？唔撚知個 chemical 嚟㗎嘛。我開頭就用海帶做㗎嘛，但係海帶貴得滯啊嘛。話呢個味精咧，佢本身佢冇味㗎原來。係。味精咧，佢食入去嘅時候咧，佢會擴張你嘅味蕾，令到你嗰個食入去嘅時候咧，嗰個味嘅感覺會強咗。即係我初頭以為味精係鹽嚟嘅。哦。佢英文好似叫 MFG 嘛。好似係。佢 MFG 佢其實係愛嚟只係令到你個味蕾增大咯。係。咁就點解會口渴咧？咁樣咁我又問個老友啦。個老友話咧，就係因為你長時間咧去接觸一個，因為你通常食嘢都係鹹啊。咁你咪會鹹嘅感覺增加咗咯，係 even 甜嘅感覺增加咗。其實個味一旦 strong 咗嘅時候咧，你就好想飲水。係啊，嗱我得翻嚟嘅資料係咁嘅。以前味精咧就兩樣嘢做嘅，蝦殼同埋海帶。咁咧就真係能夠帶出食物嘅鮮味，但係成本太重。咁第二代嘅味精兩樣都好鮮嘅，海帶同埋呢個。咁第二代嘅味精係咩咧 ？All chemical。即係而家第三代日本都禁用啦，屌！係咩？日本有啲地方禁用味精啊都。係啊，因為 all chemical 大佬。美國有好多食品都禁用味精啊屌！即係你真係食死你啊屌！咁如果你話睇先，越南仲有啲咩真係好值得欣賞咧？冇咯，我覺得熱啦屌！第二啲海灘就唔敢遊啦屌！我上次同阿夾妹去過，日本妹就係講一樣嘢俾我聽，因為啲海灘好撚大浪，我帶我去幾個都唔知係當時嘅天氣關係定係點啊？因為佢對外海啊嘛。即係佢啲海灘唔係對內海啊嘛，咁就輕輕岩岩好柒大浪啊！第二樣嘢佢話俾我聽，跟住下邊有炸彈，屌你老味咁諗都唔撚使諗啦，我梗係唔撚落去啊！屌你！即係嗰個越南妹咧就唔大波嘅。但係就腰幼咯，腰好撚幼。我幾乎係冇乜點見過靚女，其實喺越南。冇啊！佢啲輪廓唔靚。唔靚嘅，即係咧，好難先見到一個似樣啲。係啊，佢哋輪廓唔靚咯。係咯。咁冇話大蝦。但係就冇乜肥人，冇乜熱到咁嘅，冇乜肥人，熱撚得你唔想做嘢嘅屌。係即係同埋其實講真，佢哋嘅飲食咧，裏邊嘅脂肪都唔係好多。係啊。係啊，同埋佢朝頭早、晏晝嗰段時間直頭酷熱到你唔想做嘢㗎。係。即係熱到你唔記得帶越南咖啡俾你，緊要啦！我係有買㗎。我知，下次我哋再飲過。咁啊，越南係咁上下咯喎。喂，咁好啊！我哋今次聲係咁多先，我哋再繼續，拜拜。